啊，點樣睇 footprint chart 啊，點樣分辨一個真嘅 initiative 嘅一個推動性啊，同埋點樣好簡單咁用order flow chart 就可以睇到一啲 buyers 同埋 sellers 之間嘅力量啊，有冇一啲 buyers 俾人 trap 住咗，或者 sellers 俾人 trap 住咗嘅情況啊。咁我哋學完呢啲嘢之後咧，咁就真正會落到去一個點樣用呢啲 concept 嘅時候，或者就係提供幾個set up 或者一個我平時都用緊嘅 trading 嘅一個 strategy 俾大家啦。咁主要有分三個嘅。咁第一個咧就係講緊你喺一個 range 入邊 trade 啦，就攞一個 daily profile 嘅 value area high 同 value area low 做一個 key level 啦。咁攞完呢個 key level 之後咧，我哋就留意一日開盤嗰陣，或者就係開盤即係開緊盤之後嗰陣，就可以睇究竟而家價格可能係邊一個，就喺 value area low 下方，或者係 value area high 下方。咁我哋就係一個短暫嘅 bias 啦，或者就係等價格 hit 到呢兩個 key level 嘅時候，就等佢有一啲 failed auction 嘅出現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講緊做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啦，呢個情況。咁做 breakout 嘅 trade 相對嚟講係比較簡單少少嘅，因為就係你等到一個 key area 俾人 hit，跟住就有一邊嘅買家或者賣家 step in 呢一個 market 啦，咁就即係有一個好大嘅 momentum，我哋就跟住呢一股力量衝落去或者衝上去啦。咁呢個就係 breakout 嘅 trade 啦。咁或者仲係另外一個 breakout，有分一個另外一樣嘢就係一個 open range 嘅 breakout 啦，就係頭15分鐘嘅 range，跟住都係嗰一個突破嘅 trade 啦，都係講緊。咁最尾一個就係一個好短暫嘅 scalping 啦，就唔使任何 bias 嘅，就單睇 candlestick，就無論乜嘢時段都好，單睇 candlestick 就做一個 scalping 嘅 trade 啦。咁呢個就係第三個啦。咁呢一集就主要講個 trading ranges 點樣 trade 啦。咁就係 trading ranges 咧，頭先都講得七七八八嘅，其實真係冇乜嘢好深嘅 concept 啦。就係講緊當你其實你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就係當你價格接近 value area 嘅 high 同埋 low 兩個極端嘅時候咧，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異常區啦。咁呢個異常區對於我哋嚟講咧，就係好容易出現一啲 failed auction 嘅出現啦，即係好容易出現到啲 failed auction 呢一樣嘢咯。同埋咧，我哋就好容易可以 trade 一個 ranges 嘅 trade 啦，就由一個極端 trade 去另一個極端啦。咁我哋做嘅嘢就唔係估啦，或者我哋唔係 predict 緊嘅 market 咧，我哋係等 order flow 有一個 confirmation， 有一個確認出現，有啲 order flow 同埋 footprint 同我哋講發生咗啲咩事啦。咁喺兩個極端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有兩個方法嘅，一就係等價格接近呢一個極端嘅時候，即係差唔多到 value area high 啦，就等 order flow 有個 confirmation 咯，或者就係等佢俾人突破咗先，即係突破咗其中一邊啦，跟住有即係嗰一邊嘅拍賣嘗試係失敗咗嘅，即係 price discovery 係失敗咗啦。跟住大家係有一個 rejection 啦，對呢一個 price discovery，跟住就係有另外一邊嘅力量 step in 啦，跟住就做一個反手，做一個 reversal 啦。咁呢樣嘢就可以同時兼顧 higher probability 啦，或者 higher win rate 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就做緊一個大家有共識嘅一個地區啊嘛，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 key area 啊嘛。咁好重要一個 key area 就幫助大家係有一個，你可以話係有多啲同伴同你有一個同方向嘅 trade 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有個 higher risk reward ratio 啦，因為我哋係可以由一邊嘅極端做到另外一邊啊嘛，即係由 value area high 做到 value area low。咁其實通常咧呢個區域都幾大嘅，咁個 R ratio 都唔錯啦，同埋我哋嘅 entry 應該相對嚟講係比較精準啦，對於我哋嚟講。咁唔俾呢啲 model 名佢咯，就叫一個 range model 啦。咁就攞 daily profile 做一個背景資料啦。咁就睇呢兩個地方發生啲乜嘢，就係我哋 expect 價格會翻返去個 range 入邊嘅嘛，所以我哋就由另外一邊做到另外一邊，由低做到高，或者由高做到低咯。咁就直接上 chart 俾大家睇一睇啦。就教個求其揀個日子啦，譬如今日係1號，咁我揀3個星期之前咯，譬如開盤之前啦，29分啦，揀翻 NQ 同大家睇一睇啦。好啦，咁呢個情況你就可以好簡單咁同大家睇一睇啦。開盤前嘅價格喺邊度呢？對於我哋嚟講，個價格而家喺737嗰度啦。咁737對於琴日嚟講，呢個就係個 daily profile 啦，同埋一個 composite 一個大環境嘅 profile 啦，就係右邊呢一度啦。咁左邊呢啲每一個都係一個 daily 嘅 profile 啦。
咁喺一個 composite 或者 daily profile 嚟講咧，如果737喺邊度咧，係喺個 value area low 嘅出面喎，甚至對於琴日嚟講啦，或者我哋可以睇下呢兩日嘅 context 係點樣啦。價格9號喺呢一度，跟住10號就升咗上嚟呢度好多啦。咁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啲咩啊？大家對 NQ 嘅 price 都係認同緊可以繼續向上 push 嘅，或者就係大家慢慢開始接受一個更加貴嘅 NQ。所以其實我哋如果單靠呢一樣嘢睇 daily bias，我哋係會一定係睇多先嘅。睇多可以去到邊度咧？就係睇多去到一個琴日嘅 value area high 啦，就係982呢一個位啦，甚至係成個大環境嘅 value area。即係成個大環境個 value area high 就係998呢一個位啦。咁點解會睇到呢度？就係因為佢就係一個 composite 嘅成個大環境嘅 value area high 啦。咁都係一個好強勁嘅 key area 啦，或者 key level 啦，對於我哋嚟講。所以我哋知道頭先講緊啦，而家價格開盤之前喺737呢一邊啊嘛，我哋咪可以睇一睇呢個情況。我哋一定係開盤嗰陣，如果價格對呢個 value area low 係冇一個 rejection 嘅出現，就代表啲咩啊？或者有 buyers 嘗試 step in 呢一個 market 推個價格上去，咁我哋短暫係一定做多嘅，因為我哋講緊呢一個 level 本身，我哋 expect 可能係由上面跌落嚟呢度 value area low，再做翻多做上去 value area high 啊嘛。但係而家價格竟然係喺下面喎，咁好彩咁呢個就係好好嘅 example 啦。咁就直接如果 buyers 一開盤就係一個好強勁嘅 buy 嘅 interest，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做多做上去啦呢一個位。咁呢樣嘢就係睇 daily profile 咯，或者我哋去睇下究竟我哋成個大環境發生啲咩事啦。你見到相比起pre-market 嚟，即係對就咁睇 pre-market 嚟，見到係比較 choppy 嘅啦，跟住價格落咗嚟呢一個位啦。我哋可以睇一睇，譬如呢啲情況發生啲咩事啦。就咁睇 auction 係冇乜嘢好睇啦，因為都係比較 choppy 啦。或者你可以留意究竟對於我哋嚟講啦，開盤嗰一下有冇啲乜嘢好嚴重或者好大嘅事出現啦？咁我哋可以直接開翻個時間嚟睇一睇啦。我就準備會攞一個 market order 入噶啦。如果係我都應該會攞個 market order 入啦。咁 stop loss 就 set 一個50 point 啦，譬如或者40 point 啦，set 一個 tight 少少嘅 stop loss 啦。跟住 TP 就陣間再教啦，或者我陣間再同大家慢慢講點樣教啦呢樣嘢。咁譬如開盤嗰陣啦，就教最慢速就算啦。開盤啦，我哋睇住右邊呢一度有冇一啲好大嘅數字出現啦，要睇一睇。其實呢一支 candle 已經係一個 initiative 嘅 push 噶啦，對於我哋嚟講。點解咧？你陣間可以留意，或者你就咁停一停呢條片，你可以睇一睇點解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有 initiative 嘅一個 push 啦。我就等開盤嗰一刻就得噶啦，應該呢個情況。譬如我打兩張 NQ 嗰陣間 entry 就，我都係搞翻兩張 NQ 先啦。呢個都係有一個 initiative 嘅一個 push 啦，對我哋嚟講，所以 buyers 一定做多噶啦。開盤嗰一刻，OK，buyers tap in 啦，呢一個位直接 entry 啦。TP 較高啲先，講緊 TP 較到我哋咩啊？係 value area high 啊嘛，可以直接咁樣出一個 trade 啦。即係點解會直接頭先一 confirm 呢度就即刻入場嘅原因咧？就係講緊本身我哋 buyers 係咩啊？本身我哋 buyers 就已經睇多啦嘛。咁因為我哋本身已經喺個 value area 嘅出面，仲要係低喎，所以根據我哋 daily buyers 嚟講啦，或者就我哋睇翻 daily profile 嚟講，我哋係接受緊一個更加高區域嘅一個 area 啊嘛，即係我哋更加接受到 NQ 係繼續向上升啦。同埋你見到頭先呢一度一掂到講緊個 value area low 附近左右啦，就係呢一個 area 760幾或者760左右啦。你見到係有兩組嘅 buyer step in 咗入呢個 market 度嘅，跟住啦有 sellers 嘗試 sell 落嚟啦，又翻返嚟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位置。啲 sellers 呢一個位係失敗咗嘅，對於佢哋嚟講，佢哋冇辦法將個 price 繼續向下拍賣啊。咁
咁呢個情況我就知道，你可以睇翻 footprint 啦。呢一個位第一支 candle show 緊啲咩啊？係一個好強嘅 initiative 嘅一個 push 啦，對於我哋嚟講。咁你就見到不斷向上升啦，不斷向上升啦。跟住呢一個情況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你點解會見到有時啲 order flow trader catch 咗一個咁大嘅 move 嘅情況，就係呢一樣嘢咯。就因為佢哋喺 pre-market 或者喺一早判斷嘅呢一個，或者係一早就已經有一個好強勁嘅 bias 對佢哋嚟講。或者教一個 R ratio 俾大家睇一睇啦。如果呢個 trade 成功咗嘅話咧，stop loss 係呢一度啦，跟住 TP 係呢一度。嗱，如果呢個 trade 成功咗咧，係一個好誇張嘅8 hour 一個 trade 嚟嘅。但係因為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可以繼續讀個 market 啦，一路睇一路讀啦。曾經講緊啲咩啊 ？sellers 上次 sell 落嚟，但係呢度啲咩啊？啲 sellers trap 住咗咯，not being awarded 咯。跟住隨住我哋講緊向上突破嘅途中，呢一個 area，你見到其實係頭先嘅咩啊？係 daily profile 嘅 value area high 嚟噶嘛？呢一個位，隨住掂到呢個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有啲咩情況發生咗啊？253張 order aggressive buyers 踏入咗呢個市場入邊，咁同我哋講係咩啊？一個好好嘅消息啦，因為呢啲 buyers 係有一個好強嘅力量向上突破，要打穿呢一個 value area high，跟住價格落翻嚟 retest 呢一個 level，retest 呢個 value area high 嘅 level 啦。咁你見到啲咩啊？buyers 不斷咁 support 呢度44張 sellers 係已經俾人 trap 住咗啦，呢度30張 sellers 又俾人 trap 住咗啦。所以呢一個情況我哋就可以知道好簡單嘅，呢個情況就一定推 break even 啦，因為我哋講緊 buyers 掃緊個好強勁嘅 interest 啊嘛。如果係我會將個 stop loss 推到呢一個 level 啦，推到呢一個 level 啦。跟住隨住時間推移，可以繼續睇一睇個 chart 點樣喐啦。咁就較快啲算啦，因為唔嘥太多時間啦。呢一個位，呢個 trade 我較8倍先啦。我價格不斷向上升落嚟啦，啲 seller 嘗試踏入呢個市場啦，佢哋嘗試俾啲 pressure 落嚟呢邊啦。但係因為本身呢個 area 係咩啊？本身呢個 area 都係啲 buyers 好有 interest 嘅區域啊嘛，所以佢哋被逼就會 squeeze 咗上去啦。不斷向上啦，不斷向上啦，你見到 squeeze 咗上去啦。有機會我哋留意個 area 喺邊啊？就係個 composite value point of control 啦，就係呢一條粉紅色線。頭先一掂到呢一條粉紅色線，發生啲咩事啊？啲 buyers 不斷 step in，不斷俾啲壓力佢哋向上升啦。跟住你見到每一次啲 sellers 嘗試推個價格落嚟呢一啲 level 啦，就係 buyers 嘅 previous interest 嘅一啲 level 嘅時候咧，buyers 再次 step in 啦。咁呢一組嘅 sellers 咪又俾人 trap 住咗咯。你見到隨住佢哋不斷俾人 trap 住咗啦，啲價格係會不斷 squeeze 上去，squeeze 得好快嘅呢一個情況。見到有 squeeze 啦，開始，OK，開始可能啲 sellers 有力量啦。咁呢一組嘅 buyers 就 trap 住咗啦，我哋俾人呢一組嘅 buyers 俾人 trap 住咗啦。但係一翻嚟呢啲 previous 嘅 buyer interest 嘅位咧，都係價格繼續向上 push 緊啦，向上 push 緊啦呢一個位 sellers 啦呢一個位。但係佢哋都係咩啊？冇辦法突破呢一組，或者根本去唔到我 stop loss 個位，因為我 stop loss 有啲遠啦呢個情況。所以呢一個情況咧，你哋可以留一留意。第一個 sellers tap in 咗呢個 market 啦，佢哋嘗試將個價格推落去。咁我哋咪睇去唔去到我呢個 key level 咯？因為我呢個 key level 可以話係最 buyers 最有 interest 嗰一個位啦。因為第一組突破本身 daily value area high 嗰一組咧，就係呢一度嘅 order，跟住 retest 又有好大嘅 order 喺度，就 aggressive buyers 繼續推上嚟啦。你見到啲 sellers 係不斷俾緊壓力佢哋啦，啲 buyers 係冇乜嘢做緊嘢啦，但係你可以留意到啲乜嘢啊？即使好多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推，但係冇乜嘢 result 㗎。你見到頭先呢啲情況係 buyers 一推啦，係好輕易咁就將個價格推上去啦。所以呢個情況你叫啲咩啊？佢哋又俾人 trap 住咗咯，跟住啲 buyers 就 support 呢個 market 繼續向上推咯。所以你見到其實 order flow 嘅力量就喺呢一個位啦，你可以即時睇到究竟 market 做緊啲乜嘢，同埋你可以知道有乜嘢人俾人韞住咗咯。呢啲 trapped 嘅 sellers 所以又係。跟住呢度啦，嘗試去到呢一個 level，又有呢一組嘅 sellers 啦，我哋嘗試 sell 落去啦。咁呢個情況，如果我見到呢啲嘢嘅發生咧，
咁我就會將個 stop loss 移高少少啦，移到去或者唔可以話將 stop loss，係因為我想再補多少少 profit，就係因為我希望我可以啲 buyers 有 protect 邊一個 level 咧，呢一個 level 啦，我希望佢哋可以 protect 到呢一個 level 啦。對於我嚟講，咁我就 reach 就整多3600翻嚟啦。你見到價格不斷向上拍賣嘅途中咧，啲 sellers 嘅力量永遠都落唔到嚟嘅，啲 sellers 永遠係冇一個力量拍賣落嚟嘅。你會見到，即使佢哋有好大 volume 啦，但係佢哋始終將個價格推唔到落去，係突破唔到呢啲 buyer 有 interest 嘅區域咯。呢啲你見到始終都係突破唔到啦，落完嚟又俾人推返上去啦。咁其實呢啲情況咧，好可能係有啲咩咧？我哋可以睇下 footprint chart 啦，就係講緊有啲咩情況發生咧。譬如呢一支 candle 啦，你見到下方呢度好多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 sell 落去，但係佢哋落到嚟呢度已經冇咩力啦，落到嚟呢一個位已經冇咩力啦。咁呢一個位係咩啊？咪就係一個 exhaustion 咯，啲 sellers 冇力量繼續推落去咯。所以呢個情況一發生，你會見到佢推咗上去個價格。你見到呢度啦，好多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推落去嘅呢一個位。頭先最新呢支 candle，你可以睇一睇發生啲咩事啦。其實呢一個 range 對於我哋嚟講係咩啊？呢一個 range 就係一個好明顯就係 absorption 咯，不斷有 buyers 推一啲 buy 嘅 limit order 出去，去滿足嗰啲 sellers 嘅 aggressive sell order 啊嘛。但係佢始終都去唔到，即係佢始終都去唔到我哋一個，你始終見到佢哋都突破唔到呢個 buyers 有 interest 嘅區域啊嘛。所以係咩啊？啲 buyers 不斷推緊啲 buy 嘅 limit order 俾佢哋咯，呢一個位。咁呢個情況就直接睇個結果啦，不如就睇究竟最尾價格去唔去到我哋個即係 previous day 嘅 value area high 啦，呢一個位。OK，呢度啲 sellers 又俾人 trap 住咗啦，跟住呢個 buyers 繼續將個價格 squeeze 上去啦。大家對 NQ 嘅價格接受係越嚟越高噶嘛，但係啲 sellers 又繼續嘗試 sell 落去，即係大家有呢個價格嘅分歧嘅時候，你就明白到哦，price 就喐得好快啦會。你見到其實價格每逢咧掂到 daily 嘅 value area low 嘅時候，value area high 啦，即係講緊呢一個區域啦，875呢一度呢一個情況係不斷有啲 sellers 嘗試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嘅，你會見到，但係佢哋永遠都失敗咯，因為 buyers 不斷有俾緊啲 passive 嘅 limit order 俾佢哋啦，跟住呢度 sellers 有少少力量啦，呢一個位就開始喺呢度，你可以當 consolidate 緊啦，就係喺呢度不斷 retest 緊呢個 value area high。不斷 retest 嘅情況，有冇機會落到去咧？我哋可以留一留意啦。或者呢個位可以停一停，同大家講一講啦。呢個881係個 value area high 啊嘛，daily profile 嚟講，你見到頭先啦，其實呢度可以做一個好短嘅 scalping 啦。價格嚟到881呢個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seller 啦，sellers 啦，呢一支 candle 係咩啊？Seller interest without result 咯。without effort 講錯咗，without result 啦，sellers 嘅 effort without result，buyers 嘅 effort 反而有 result 咯，所以呢一個位其實你可以做一個好短嘅 scalp 啦，呢一個位 entry 887你可以 target 10 point 左右啦，就係897或者甚至907你都可以 target 嘅，呢一個位呢一支 candle 就同你講話，因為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跟住有一支咁樣嘅 candle 出現咗，對於我哋嚟講就係一個 buy 嘅 signal 啊嘛，或者就係對於我嚟講個 market 就啲 seller 嘗試再踏入呢個市場，但係佢哋又一次咁失敗咗，冇辦法突破呢個 value area high，冇辦法繼續 auction lower。咁佢哋呢個情況咪就係咩啊？啲 buyers 有一個 support 咯，或者啲 buyers 不斷咁推緊 limit order 俾佢哋咯。咁呢個就係好短 scalping 一個例子啦。我哋可以睇一睇究竟價格有冇興趣啦。我哋再快啲啦，直接睇一睇去唔去到啦嗰日，因為我都唔知嗰日係點行最尾。呢一支 candle 啦，好明顯 sellers trap 啦，即將有個 squeeze 啦，你要見到係咯，向上 squeeze 啦，即刻就係因為呢一組嘅 sellers 俾人 trap 住咗啊，你見到，所以佢哋被逼 stop loss，所以佢哋呢度先有係咁有啲 aggressive buyers 同時 fill order。因為呢啲 sellers 嘅 stop loss 係 limit order 嚟噶嘛，所以隨住呢啲 limit order 嘅發生，咁你不斷有 buyers 有 aggressive 嘅 entry，咁你見到價格就要 squeeze 咗上去啊呢一個位。跟住呢個情況咧，我就會再推 stop loss 去到上一個 buyer interest 嘅地方啦。
或者呢個情況就繼續推 stop loss 啦。去到上一個 buyer interest 好有，即係 buyer 好有 interest 嘅地方，你會見到咧，停一停先，係呢一個區域咯。你見到呢一個區域係源源不絕嘅 buyers 喺呢度出現緊咯，不斷 buyers 呢一支 candle 好明顯啦，buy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做一個好 positive 嘅 result。呢一啲 sellers 咪又俾人 trap 住咗，呢啲 sellers 又俾人 trap 住咗咯，呢一個情況。咁我哋擺喺呢個位做 stop loss 係一定冇問題㗎啦。因為我哋知道就係講緊，你 sellers 又俾人 trap，跟住 buyers 又係咁 entry 嘅情況，咁我哋就可以知道一樣好好嘅嘢啦，就係我哋不斷會將個價格向上推咯，繼續。咁如無意外，應該就 hit TP 㗎啦，呢一個位就應該掂到 value area high 之後，睇下有冇咩反應咯。或者睇一睇啦，如果 hit 咗 stop profit 都唔緊要啦。嗱，都係嗰句啦，價格一旦入到嚟呢一個 buyer previous interest 嘅呢一個位置，價格冇辦法突破佢啦，同埋呢啲 sellers，你見到佢哋好嘗試有一個好強勁嘅壓力向下推，佢哋好想將個價格推離呢個 range，將突破呢個 range，但係冇辦法。呢一支 candle 又係咩啊？Sellers effort without 一個 result 咯，咪又係一個 buy 嘅一個我哋講緊 buy 嘅 signal 咯，對我哋嚟講。你見到不斷向上推嘅情況，發生啲咩事啊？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啦，失敗咗；Sellers 嘗試 sell 落去咧，又失敗。上面有 buyer support 緊呢一個 price 繼續向上推啦，所以應該過多幾支 candle 你就會見到一個向上 squeeze hit 咗個 TP 先㗎，應該。呢啲 sellers 全部都冇辦法將個價格推落去咧，你見到 buyers 不斷 support 啦。OK，咁呢個情況就 hit 咗 TP 啦。你見到呢個係一個8 hour trade 啦，雖然係一個可以短暫少少，或者擺得可以話好耐咧，因為由開盤去到而家差唔多2點左右啦，經歷咗3個幾鐘啦。但係因為呢個就係一個你攞 order flow trading 嘅一個用處，就係你點樣由一個 pre-market 就建立到一個 bias 嘅情況，跟住就點樣做一個 trade 咯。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可以睇下有冇一個 reversal 嘅 trade 可以做啦，就係一個 ranges 再 trade 翻落去啦。譬如因為點解咧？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 啊嘛，但係我哋可以留意呢度其實冇乜嘢機會嘅。點解咧？價格掂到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呢兩支 candle 講緊啲乜嘢啊？Buyers 繼續有一個好強勁嘅 interest 向上推進咯，因為 buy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 啦，buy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 啦，同埋你見到不斷係有 buyers 繼續將個價格向上推到去頂嘅，或者我哋可以留意呢一個未 touch 嘅一個 composite 嘅 value area high 有冇一個反應啦，我哋可以留意啦，就係 exactly 就係993呢一個位啦，你見到係未 hit 嘅呢一個位993啦。見到呢支 candle 係一個好強勁嘅 initiative 向上啦，對我哋嚟講，所以我哋短暫都唔會做 short 嘅，除非呢度出現咗一個好明顯有 short 嘅例子出現啦，我先會考慮喺呢度做埋個 short 俾大家睇啦。如果唔係嘅話，就應該唔會再做 short 噶啦。今日或者較快少少俾大家睇啦。嗱，呢度有一個唔可以話好好嘅例子，但係呢度可以係一個唔錯嘅例子俾大家睇一睇啦。講緊我會考慮喺呢一個位做 short 啦，或者直接入個 market order 俾大家睇一睇啦。但係 stop loss 咧，我會 set 得比較 tight 嘅，因為呢一個唔係一個最好嘅 set 啦，但係係其中一個想示範下俾大家睇。因為而家價格到咗本身琴日個value area high 啦，跟住到埋個大環境個 composite volume profile 個 value area high。咁喺呢個 area 附近咧，雖然頭先我見到啦好強勁嘅 buyers，但係呢度咧開始 buyers 冇咩力啦。呢度係一個 buyers effort without result 啦，呢度係一個 buyers effort without result 啦。但係呢一個位咧，我唔會將個 stop set 得好遠，可能就係 set 喺呢一個位啦，就係佢有機會做一個突破向上 squeeze 嘅情況，咁我就離場啦。我唔會 take 一個好多 profit 嗰個位啦。
我會 take 一個佢有機會有 squeeze 嘅情況啦，就係呢啲 sellers 繼續將個價格推落去啦，或者就係到呢個 area 啦，對我哋嚟講打個整數啦，譬如做一個睇下做唔做一個1:2 RR 嘅 trade 啦，呢個情況，或者就係可以講埋嘅，其實呢個係一個sellers 嘅 initiative 嚟嘅，因為啲咩啊 volume 增加咗啦，delta percentage 係增加咗啦。跟住佢係有好多 imbalance 啦，sell side 嘅 imbalance 啦，呢一個位 sell 嗰邊4:0、3:0，跟住110:85、16:12呢啲，或者就係99:42、70:41呢啲，全部都係 sellers 嘅 imbalance 啦。跟住係一個 full candle 啦，咁呢個係 sell 嘅 initiative，但係呢個唔係一個絕對好靚嘅 set up 嘅，所以佢 hit 咗 stop loss 咧，我都明白，因為始終你嘅成個大環境就係 buyers 不斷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 咯。但係唔緊要啦，呢度係一個示範，就係睇你有冇機會做到一個 short 嘅情況啦，或者較快啲啦，直接。但係見到 buyers 啦，呢個情況，我哋講咗啦，buyers 不斷俾緊 support 噶嘛，所以價格去到呢個位嘅情況，我哋突破唔到呢一個 buyers previous interest 嘅呢個地方，所以價格繼續向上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但係唔緊要啦，呢個都係想示範一次，大家即係示範俾大家睇啦。如果你 hit 到呢啲 value area high 嘅情況，你應該點樣睇？就係好似頭先我哋用呢啲位啦，就係譬如更加好嘅例子就係掂到呢啲 area 嘅情況，有源源不絕嘅 sellers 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啦，跟住有 buyers 喺呢度 trap 住咗啦，呢度 footprint chart 要有一個 sellers 嘅 initiative 啦，同埋我哋希望見到咩啊？希望見到佢有機會係突破衝落去呢啲 low volume notes 嘅時候，係一個好快速嘅衝落去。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好嘅 trade 啦。可以再同大家睇一睇啦，譬如之後發生啲咩事啦。Buyers 俾啦，Buyers 俾緊 support 啦，仲係。OK，呢兩支 candle 唔錯啦，因為價格 hit 完呢個 value area high 之後，有啲咩事啊？Sellers trap 住咗，sellers trap 住咗，sellers buyers trap 住咗啦呢一個位，sellers 有一個 aggressive 嘅 entry，sellers effort 呢兩支都係有 result 嘅。咁呢個位就聽一個 entry 俾大家睇啦，跟住 stop loss set 喺 previous sellers 有興趣嘅地方啦。跟住 TP 咧就 set 喺我哋去翻個 value area high 嗰度啦，睇下有冇機會做到咁樣嘅一個 trade 啦。我哋，但係你見到啦，seller 嘗試 sell 啦，但係又翻返去嗰個 buy interest 個位咧，又突破唔到落去啦，所以唔係一個好理想嘅情況啦。OK，seller 嘗試 tap in 啦，突破啦，失敗咗啦，睇呢支 candle 點樣收。OK，成功咗，咁應該就會落翻去 value area high 呢一個位噶啦。你擺咩咗呢個？應該係呢一個位咧。OK，唔緊要啦。咁呢個又 hit 翻我哋嘅 stop loss 啦。咁點解咧？始終講緊你不斷都係 buyers 俾緊 support 佢哋啊嘛。同埋其實頭先價格擺歪咗少少啦。其實佢已經到咗 value area high 附近嘅啦。但係點解唔係一個好理想嘅結果咧？因為佢正常要 hit 到個 TP 啦，就係因為呢一個位係曾經 seller 有 interest 嘅一個地方啊嘛。所以我希望見到啲咩啊？sellers 繼續將個價格推落去，直接係一個 squeeze 落去嘅情況發生啦。但係呢度冇就唔緊要啦。咁呢度頭先做咗一個好靚嘅 long 嘅 set up 啦，但係頭先兩個 short 嘅 set up 都失敗咗啦。點解咧？因為你明白始終都係 buyers take 緊一個好 aggressive 嘅 entry 啦，不斷都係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 啦。或者就係其實你可以 take 啲唔錯嘅 trade 嘅，譬如啦就係講緊你喺呢一支 candle 完咗之後啦，你做一個 scalping 啦，你 take 10 point 嘅 trade 啦，咁你可以唔使 take 到咁多嘅，因為始終如果你做 short 嘅話，喺呢個情況你係同個大環境對即係打緊交噶嘛，因為大環境就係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跟住你本身個 daily bias 咧都係 auction higher、auction higher 啦，你個 bias 係同我講話 NQ 價格係值得更加高嘅，咁如果你做 short 其實都係一個唔好嘅決定啦，但係唔緊要啦，因為我哋盤前已經知道，或者就係我哋一開始已經做咗一個可以話8.5R 嘅 trade 啦，跟住輸咗兩個大概0.5R 加1R 嘅 trade 啦，咁呢個情況都唔係話唔好嘅，但係就係一個示範俾大家睇啦，因為呢度唔係一個最靚嘅 set up 啦，你都大概知道應該最靚嘅 set up 就係 hit 完呢個 area 之後，我會見到一個即刻有好強勁嘅 momentum，就係唔希望見到呢啲 candle 嘅出現啦，唔希望見到呢啲 candle 嘅出現啦。
同埋因為點解會係呢啲情況發生，就係因為呢度你見到 bias 嘅 support 不斷都好足啦，不斷都好強勁嘅。即使佢哋突破咗呢度啦，佢哋都冇辦法借助呢一股 sellers interest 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啊。所以呢度就係一個冇辦法繼續，即係或者點解 short 唔到落去嘅跡象，或者就係點解你 sellers 嘅力量唔夠咧？因為即使佢到咗一個 previous 嘅講緊 sell interest 嘅一個地方，但係都冇 sellers 願意將個價格 sell 落去啊。所以呢啲情況對於我哋嚟講就冇辦法啦，佢唔係一個最靚嘅 set up 啦呢一個位。或者你可以睇一睇 footprint 呢一度嘅，其實就係頭先啦。我哋價格落到嚟呢一個 area 嘅時候，落到嚟呢一個 area 嘅時候，我哋 expect 呢一個位係繼續有 seller interest 向下 sell 向下賣落去噶嘛。但係啲咩啊？你見到呢一個情況啊？呢度嘅85張 order 係俾人 absorb 咗啦，好明顯。因為啲咩啊？佢哋嘗試 sell 落去嘅途中，但係呢一支 candle 呢支 one minute candle show 唔到result 俾佢哋睇啊。同埋呢度最明顯嘅sell 嘅 delta 係喺呢一個位啊嘛。85張 order 呢一個 sell delta 咧。呢一組嘅 order 係俾人 absorb 咗啊，所以你要見到頭先啦，呢度就有個 squeeze 向上啦，呢一個位就係因為呢一組嘅 sell delta 俾人 absorb 咗，所以冇辦法繼續向上啦。同埋其實都有少少 exhaustion 嘅，因為隨住價格落去啦，我希望見到更加多嘅 sellers 噶嘛。但係你見到價格創新低嘅時候，85啦呢度有啦，但係呢度25啦跌咗落嚟，咁對我嚟講唔係好理想啦。跟住啲咩啊 buyers 又即刻 take 翻 control 啦，aggressive entry 啦呢一個位。所以呢度你就明白點解呢一個位，即使或者更加理想嘅情況就係頭先咧，我價格喺呢度 entry 噶嘛，落到嚟呢度，落到嚟呢度嘅情況下，我應該就將個 stop loss set 喺邊度咧？就係 previous sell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咯，就係呢一個位咯。咁我起碼可以食多少少 profit 啦，或者唔會 hit 到 stop loss 啦。咁呢個情況大家都理解到點解呢兩個 trade 係會輸啦，因為本身你同個大環境對抗緊啦。跟住其實 buyers 係不斷俾緊 support 佢哋，sellers 又冇辦法借住前一批 sellers 嘅力量將個價格向下推，咁呢度就失敗咗啦。咁頭先個 trade 咧，最好大家就可以 study 下點解第一個 trade 會咁成功啦，就係本身喺個 failure area low 下方，NQ 價格本身就好平嘅情況，啲 buyers 又繼續向上 push 一個 squeeze 向上，一個動力向上推，一 break out 嗰陣，每次掂到仲記得嘅話啦，掂到 failure area high。即係之前頭先呢度 failure high 有反應繼續向上 push 啦，不斷有 aggressive buyers entry 呢個 market，咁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理想嘅情況啦，所以就係不斷向上 buy，不斷向上 buy，不斷向上 buy 啦。所以大家應該明白到你喺 ranges 入邊點樣 trade 啦，點樣用 daily profile 個 ranges 嚟 trade 啦。所以我都唔建議大家會 take 兩個 trade 嘅，即係 trade 完下面又 trade 上面啦。你 trade 完呢度開始向上咧，你就熄電腦去做自己嘢啦，唔好再睇 chart 啦。就唔係就好似我咁樣啦，你又 take 咗兩個 revenge 嘅 trading 啦。但係唔緊要嘅，你明白到點樣喺呢個位 build up 到你嘅 bias，同埋點樣 take entry，TP 擺邊度，點樣 move 你嘅 stop profit 去一啲 buyers 或者 sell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去保護你嘅 profit，咁就你明白到一個 order flow trader 第一個 strategy trading ranges 係點樣 trade 啦。咁呢度就係第7集要講嘅內容啦。咁第8集就要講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啦。咁我哋聽日再見啦，都係嗰句啦，祝大家賺多啲錢啦，出得越嚟越多金啦，跟住身體健康啦。我哋第8集再見啦，我哋。